大家好啊！又嚟到我西貢阿龍，今日介紹一個2F連天台，700尺嘅單位啦。內置樓梯上天台，間隔比較特別嘅，都唔知佢係房咧定廳。你可以當佢係廳嘅，或者當房都得。450萬700尺2F連天台，喺路邊。大網仔，呢度去西貢市中心都係7分鐘到啦，最多都係10分鐘嘅啫。都有啲裝修，但係未必啱心水。如果唔多人住 OK 嘅。佢呢度有個開放式嘅廚房，所以我就話，可能佢呢個係當飯廳客廳，我未能講啦。即熱水爐啦，3上電啦。因為原先咧佢係一座嘅設計嘅，咁可能就拆開咗啦，咁就地下複式就賣咗，或者係自己用咗咁嘅設計嘅，本身係成座嘅，所以呢個設計咁樣做法。山景嘅，望住對面咧就係祖和居啦，嗰度叫做 Follow Villa。佢路邊有少少車聲，但係都唔算大聲嘅。係啦，可以接受，因為個流量唔係咁大嘅啫。我哋再望一望啦。好，我哋上邊睇下天台呢個位置啦。睇埋天台就完成啦。450萬啫，都唔知叫佢一房啦，定係叫一房啦，係啦。自己可能都要裝修下噶啦。呢個景色就望住個路啦，望住祖和居啦，個山景入邊就係北潭涌大網仔啦。中意跑步啊、踩單車啊嘅人士其實啱晒。450萬其實抵嘅。而啲價真係跌到真係好低。咁對面都整咗太陽能嘅，咁你自己可以整啦，我都可以介紹俾你嘅。咁太陽能就每年收益大概4萬啦。4蚊一度電，以前有5蚊一度電嘅，咁都幾好啊！17萬左右已經有呢個3000幾蚊一個月咯喎，都幾理想嘅，係啦，好過擺銀行。多謝收我呢個頻道，450萬可以買到2F連天台或者3樓連天台啦。多謝收我呢個頻道。